咁如果咧又近關口又有河景又有海景嘅房喺邊度咧？嗱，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中天維港呢邊，即係其實咧好多人咧都好熟悉嘅就係我哋嘅九洲港啊嚇。九洲港呢個位置咧係會有一個咧就係叫華發雲璽啊，呢個樓盤嘅話咧係直接係睇到我哋嘅九洲港同埋呢個海景嘅。嗱，各位留意吉大二手樓嘅朋友咧都知道咧，吉大嗰啲樓啊，嗰啲戶型啊，喺110平方到140平方嗰啲戶型咧，基本上咧冇乜幾個咧係方方正正嘅嚇。咁啊，我哋華發呢個雲璽咧，自從面世咗之後咧，就填補咗呢一片區嘅110平方到140平方嘅呢一個空缺啦嚇，而且咧仲係咧一視無遮擋嘅海景房啊。咁啊，呢個樓盤咧，佢嘅價位咧係28,500蚊起啊。咁啊，樓下咧就會有我哋呢個九洲港啦嚇，咁啊亦都有巴士站嘅。咁呢個樓盤咧係有啲咩缺點咧？缺點咧就係佢只得2棟啊，小區咧係比較細嘅，同埋咧佢個會所咧就係得1000平方左右嘅，麻雀雖小啦，五臟俱全，使用率咧去到80%左右啊。咁啊呢個樓盤咧，佢嘅容積率咧係3.5，所以咧居住嘅舒適度咧真係一般般啦。咁啊，但係嘅話咧，如果大家係想要呢個交通便利啦，返香港啊、深圳啊、坐船啊都好方便嘅，同埋咧要海景房嘅話咧，可以重點關注一下呢個樓盤嚇。咁啊，呢個樓盤嘅話咧，就係其實佢而家賣緊嘅戶型咧，就係110平方到143平方呢啲嘅海景單位。嗱，咁點解咧？我哋本地嘅朋友咧，亦都會考慮呢一個樓盤咧，就係因為咧佢係九州中書包同埋海灣中書包嘅一個書包房啊，戶型靚，海景房，高交樓標準，價格又低。嗱，呢個樓盤咧，基本嘅情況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咧想要買珠海樓，又要嗰啲海景房嘅海景單位嘅朋友咧，可以點擊屏幕產品問我攞咧珠海嘅海景樓嘅樓盤優缺點啊，我可以咧就係發一下呢個樓盤優缺點嘅資料俾到你。